今次嘅菜單嘅主題咧就係南洋同埋順德菜，咁大家混合嘅4手做一個菜單出嚟嘅。好似我哋順德菜比較清淡為主，即係例如啲淡水河鮮啊，咁我哋再做得精細啲啊。咁啊南洋菜咧就你知咧，東南亞比較熱啦，就濃味啲嘅。今次咧就係我哋嘅菜單咧都有我哋2位師傅嘅首本名菜嘅。例如拆魚羹咁，如果湯底我哋會加入啲雞殼落去熬啊，主打當然係魚啦，但係我哋加入啲雞殼落去熬咧，就想個層次多啲啫。我嘅創意咧就天馬行空啦，譚師嘅風格咧順德菜嘅表姐嚟㗎啦，咁啊變咗我哋可以創一個新嘅菜式出嚟咯。傳統嘅八寶鴨係成隻上㗎，響台面出邊咁啊界開佢嚟分嘅。但係而家咧，我哋將佢做到攞啲鴨裁咗啲皮出嚟包，又係嗰啲餡料嘅啫。將佢咧就化做咧就係一個係球形狀啊，每位上咯做到，做一個新嘅菜式出嚟嘅八寶鴨菜式出嚟咯。同佢合作係非常之開心嘅。